Sorry, I'm rusty at English, so we are going to have a Chinese lecture in Cantonese. 歡迎大家嚟到澳門文學節嘅現場。咁我哋今日嚟到呢一個東方基金會呢個歷史悠久嘅建築物裏邊呢，就講澳門文學中嘅懷舊同埋現代性呢個主題。咁好開心，今日我哋邀請到著名嘅香港作家詩人，同時亦都係我哋澳門老街坊鍾偉文先生咧。咁接下嚟呢，佢將會先同我哋講3個小説嘅作品嚟分享一下佢筆下嘅澳門。我哋歡迎鍾偉文先生 ，Welcome。係啊，多謝各位朋友過嚟啦。我就澳門比較少做呢啲節目嘅嚇，咁同埋我都未嚟過呢度，幾開心嘅，因為嚟到可以參觀一下呢個咁靚嘅環境啦。咁就直接講啦，就講澳門，即係今次好多謝姚鋒先生咧，就請我過嚟講咧，因為之前好似2020年就揾過我一次㗎啦，嗰陣時因為係疫情咧就冇嚟到，咁就終於可以嚟呢度啦，就好多謝姚鋒先生啦。咁咧就不過我講澳門文學咧，其實有時我諗下揾我講澳門文學咧，其實都未必係適合嘅，因為我其實對澳門半島咧唔係咁了解嘅。我諗翻下，我其實係我一路咁樣寫咗好幾十年嘅咧，其實係路環文學嚟嘅，同埋氹仔文學嚇。因為大家可能後生嗰啲咧就唔係好明白咧當時我哋嗰個環境。我好想講翻下我哋當時嗰個世界喺地理上邊咧，澳門半島同埋路環島、氹仔島咧係好清楚咁樣劃分嘅。而且係相隔係感覺上係好遙遠嘅。咁我係我嘅作品所有嘅即係嗰個主要嘅背景咧，即係我呢3本書嘅花咗好多時間寫嘅澳門嘅3本書，或者你叫佢3部曲又好咧，嗰個《雪狼湖》、《花道》同埋《月照》咧，喺3本書《雪狼湖》咧。主要係寫路環同埋澳門嘅，咁咧嗰個花道咧就係唔係雪狼湖咧，佢主要係氹仔嘅，就係而家叫做龍環葡韻，我哋以前叫做嘉模公園嗰個咁嘅地方。佢個集中嘅場景就係嘉模公園同埋嗰啲屋宇博物館嗰個咁嘅地方，我將佢嗰個場景搬喺嗰度，嗰個為主要嘅，但牽涉一啲我幻想中嘅葡萄牙。咁佢會改咗做音樂劇啦。當時張學友喺紅館改咗音樂劇咁直情喺紅館上邊咧就將屋宇博物館嗰幾間屋咧魔幻化咗，喺舞台上面真係出現咗嗰幾間屋嘅。其實大家唔知道，澳門人好多都唔會留意或者唔會關心。其實係出咗幾間咁嘅屋，屋上面有啲怪獸啊咁樣，係一種好象徵嘅味道。其實係嗰個係氹仔嚟嘅。曾經喺香港紅館咧，係個舞台上邊係其實唔止香港啦，好似喺新加坡啊、北京啊邊度都做過，係曾經出現過氹仔嘅場景嘅。係魔幻化咗嘅氹仔屋宇博物館同埋嘉模公園嘅場景嘅。當然咧，佢哋佢做嗰陣時唔會講呢一樣嘢嚇。咁雪狼湖嗰個背景就係氹仔為主嘅澳門。花道咧就係路環嘅，路環為主，有時少少澳門咁。因為我寫完嘅嘢我自己唔記得晒，即係佢哋路環仔咧去旅行，咁我哋嗰陣時50年代咧，佢哋去旅行咧，男校咧竟然係用神父咧去借咗一隻登陸艇，係真係登陸艇咁，即係會個塊板拍落嚟嗰啲咧，然後就去到澳門咁樣嚟到旅行啊！唔知夏季旅行定係春季秋季旅行嗰啲咁樣嘅嘢。竟然我哋路環人咧，路環仔咧去
你哋好難想像咧，去澳門咧係需要用登陸艇嘅嚇。即係個登陸艇可能去到氹仔停一停，然後入碼頭，然後就去到，咁啊風浪好大嘅。聽我嗰啲師兄講咧，個聖方濟各嗰啲，聖方濟各喺路環，而家就變成咗路環監獄啦，冇得連憑吊都冇得憑吊㗎啦，嗰個學校就已經。但係曾經路環係有過一間咁樣嘅學校嘅嚇，亦都有過一啲好奇怪嘅、好夢幻嘅故事咯，即係呢啲咁樣嘅去旅行嘅情景。咁就係呢個花道，就係呢一種咁樣嘅故事，係一個咁樣嘅澳門路環嘅故事。月照咧，其實就係主要係寫路環㗎啦，係寫路環過去嘅100年嘅滄桑啊。但係路環嘅歷史好少，我睇咗好多嗰啲歷史書。咁當時好彩啊，直地咧，呢澳門嘅詩人直地啊，佢就將佢嗰套好厚嘅一個澳門嘅編年史咧，阿金國平先生佢哋編嘅，咁就俾咗我睇參考。我加埋其他咧，先至揾到少少咧講到路環嘅一啲資料。咁我將呢100年裏面嘅路環嘅佢哋裏面嘅一啲資料咧，加我知道嘅60年代、70年代、80年代。再加我而家在生嘅人，我可以問到佢50年代、40年代嘅嘢，咁樣就會加咗好多編年史啊、口述嘅歷史啊、我自己嘅經歷啦，咁就將佢可以組織咗呢100年嘅路環嘅事。路環係一個好奇怪嘅地方嘅，好似好獨立又好有葡國風情，好多嘢都自給自足嘅。但係喺澳門文學裏面咧，你會發現澳門人咧，或者大陸嚟嘅澳門人咧，佢哋寫都係寫澳門同埋係寫賭場嘅。你會發現咧係好多賭場嗰啲勾心鬥角，就好少會寫到氹仔，更加唔會寫路環嘅。其實路環係好完整嘅一個文學世界嚟嘅，所以我就將佢咁樣盡量將嗰100年嘅嘢用一啲故事將佢連埋，嗰啲真實嘅事蹟連埋一齊。但係好少人活到100歲啊嘛，咁我就用一啲方法咧，將一啲死嘅人咧都翻生，即係嗰啲翻，即係死人同埋活人咧就一齊喺嗰個路環嗰度生活。咁死人佢可以長啲啊嘛，活得長，即係可以交代嘅事，所以佢裡面變到虛實相生咁樣，將個100年嘅路環嘅歷史啊、生活啊，盡可能多咁樣出嚟咯。但係佢本身又有故事性嘅嚇。咁都幾辛苦㗎，寫得都不過最快呢本書㗎啦。呢本書我好似寫咗4年。我同路環輝記佢哋講，即係佢哋輝記佢哋嗰啲老路環人咧，同我就好支持我寫嗰本書咧。咁我同我揾啲材料啊，咁我同佢講，我話2年得㗎啦，我要寫到，點知4年咯。其實呢個係我最快嘅書㗎啦。我寫啲書係好耐嘅。花道我都寫咗好似5年定7年嘅嚇，寫咗5年。但係當然有時我唔寫停咗咁嚇。書郎湖就係寫得最快㗎啦，所以係我唔滿意嘅嗰本書，我唔中意嘅嚇，因為佢要逼住半年內寫完俾佢改編啊嘛。我要寫六年㗎嘛，應該點可能寫半年啫嚇？所以成件事我就唔係好中意嘅其實嚇。咁但係呢3本書都係講澳門路環㗎啦。咁但係我講翻再講一講啦，我嗰個對呢個背景呢樣嘢啦，即係我好想講，我有一樣嘢係好寶貴嘅嘢，我想話俾你聽。我以前唔覺得係咁寶貴嘅，即係你嗰啲時日過去幾十年過去，啱啱先而家係差唔多60年。由我60年前開始咧，呢一個氹仔路環澳門半島嘅一啲記憶咧，佢其實係令到我寫作上邊，我係寫足咗50年啦嚇。即係澳門對我係影響真係好大嘅。由我12歲去香港，跟住我就
參加嗰啲咩比賽啊，嗰啲青年文學獎。咁我15、16歲開始，我寫嗰啲嘢其實都係澳門嚟嘅。我寫過一個叫捕鯨人咩捕鯨之類嗰啲咁咧。其實我後來發現咧，我呢個捕鯨人個背景其實係路環嚟嘅，嗰條漁村係路環嚟嘅嚇。我就靠一個路環咧，我感覺上係好似打低咗香港人咁嘅，所以我係幾感激呢件事。但係我對澳門嘅了解咧，或者喺我書裡面嘅澳門咧，其實係建基於我其實諗翻係3條路線對澳門嘅了解嘅啫。我對澳門，因為我當時好細個嘅啫，我由5歲到11歲嗰段時間對澳門嘅了解係3條路，即係3條好似旅遊路線咁。第一條就係最早我講5歲嗰陣時，5歲嗰陣時喺氹仔咧，喺益隆炮竹廠外邊咧，嗰個樹叢裏面咧有一個士多，嗰個士多咧，我外婆咧就喺度打麻雀，打下麻雀咧，唔知點解可能緊張啊，或者叫糊啊，或者要準備爆嗰啲咩爆棚嗰啲糊，佢就胃出血啦。佢胃出血咧喺嗰度，突然間打下麻雀咧，就人哋話佢同我個小朋友成日坐喺嗰啲打麻雀嗰啲人側邊㗎嘛，即係我要佢俾錢我先會走開嘅嚇。我由細到大好中意錢嘅，就咁嗰日咧。咁佢嗰日突然間，我唔知行開咗，啲人就揾翻我翻嚟。你快啲去叫人嚟啊！你阿婆咧喺度屙血啊咁樣。即係我婆打下麻雀屙血啦。咁我就由益隆嗰度咧，我仲記得㗎，一個好細嘅低角度，因為我小朋友嚟啊嘛，5歲度低角度就一路跑過陶陶居，跑過旺基，一路咁樣跑一條路，跑喺路中心啊冇車嗰陣時，一路咁樣跑去到好遠。跑到翻嚟叫我阿姨啊嗰啲去救佢，結果咧好啦，送咗去山頂醫院。咁咧，所以我跟住咧，我花道咧就有場景啊。當年咧，佢送咗去山頂醫院咧做手術啦，好似住咗40日咁。住咗40日咧，就成日要喺氹仔咧，有時係即係嗰陣時都開始喺路環或者氹仔路環咧，就成日要搭船就要去澳門，去到澳門咧，黃家橋碼頭出嚟咧，就行到去加斯蘭嗰度，好靚噶嘛，加斯蘭花園。然後一路上山咧，嗰度哇，嗰啲鳳凰木好靚㗎。咁成個最靚嘅世界咧，呢個漁村。當你行過嗰個由上角碼頭，我哋而家好多人唔知㗎，你後生你都唔知。我哋行過嚟嗰陣時，由黃家橋碼頭過嚟，嗰啲去絲打口嗰啲水魚嘅嗰啲魚欄啊，一個個嗰啲魚嘅嗰啲木桶裝滿晒魚，全部都係嗰啲魚嘅味道，好腥味。外邊咧嗰啲大來啊，咩德星啊，嗰啲咩咧，搞起嗰啲水喺你嗰度，哇咁樣經過，好震撼嗰啲水喺度，一嚿嚿嗰啲泥咁樣噴上嚟，乜嘢都喺度喐嘅。跟住有啲帆船，嗰啲枯葉咁嘅帆船。咁咧有啲人就我就俾啲長輩帶住咧，拖住頂呢個咁細路仔就帶住上去加斯拉花園最靚嘅世界，然去到山頂醫院。山頂醫院好安靜，我有陣時覺得嚇，就去睇我阿婆。咁可能去咗好多次啊，起碼10次咁樣。咁對成個澳門咧，呢一條線咧，黃家橋碼頭到山頂呢條線咧，我就個場景啊，又入咗我心嗰度裏面。咁佢就喺翻嗰個花道嗰度咧，就出翻嚟。所以如果你睇啲書裏面嗰啲場景，嗰個山頂醫院係50年前嘅山頂醫院嚟，個世界係嗰陣時嘅嚇。喺月照都會有寫嗰種絲打口水邊啊嗰啲嘢，嗰啲情況同而家係唔一樣㗎啦。咁第二個都係第二個，我記得係跌斷手啊！我讀緊書嗰陣時，我諗7、8歲到嘅。喺8歲嘅聖方濟各嗰度咧，有一叢花，我覺得我要跳過去，我覺得我係超人，我跳過嗰叢花，結果我就跌斷咗隻手，跌斷咗我左手嘅腳。唔係得啦，忍住痛翻去屋企咧，結果又要去澳門睇鐵塔。咁又係咁樣搭住一隻港利號嘅船，
等水漲嗰陣時咧，嗰隻船先埋到嚟嘅。船埋到嚟咧，咁咪坐住嗰啲咁嘅渡船咧，好型嘅，單層嘅嚇。你哋揾到啲圖片見到，咁啊喺嗰啲泥水咁樣慢慢出去，去到氹仔碼頭，又要停一輪等人上嚟。氹仔碼頭咧好靚嘅，嗰陣時有個花園，然後又再去步咁樣去到黃家橋碼頭。去到黃家橋碼頭咧，應該係行路嘅。我哋嗰陣時冇乜搭車嘅呢個概念啊嘛，就行去板樟堂白馬行嗰度，係咪白馬行嗰度咧？睇跌打，好似睇咗1、2個月。咁我又有一條新嘅旅遊路線對澳門嘅了解啊，咁即係舊澳門嘅了解嚇，就係呢個跌親手嗰樣嘢。最緊要咧，最深刻嘅咧，就係第3條路線咧，就路環到澳門嘅，就係就去咗司打口啊嗰個新馬路嗰條。嗰陣時咧，我好中意，因為細路仔就冇乜是非觀念嘅，就唔係咁強咧。即係人哋啲錢咧，啲錢我好中意錢嘛。咁我阿婆嗰啲錢咧喺銀包，我就覺得可以攞嘅。我細佬係嗰啲錢咧擺喺個錢罌咧，我覺得可以撩走佢嘅。咁嗰時成日就攞咗啲錢咧，我就會去自己一個人靜雞雞咧就搭船去到澳門去買各種玩具嘅，因為要去新馬路嗰度咧，去橫街嗰度有間玩具鋪啊，我就買嗰啲好大嗰啲火燭車啊，最後會買咗一個好大嘅嗰啲軌道車咧，8字形嗰啲，有2架車喺度，哇！佢過嗰啲究竟好快嗰啲嘢，要嗰陣當時嗰啲好似控制佢，好貴㗎，可能幾十蚊㗎。咁我嗰陣時攞咗我阿婆50蚊，呢個最後一單啊，俾人發現咗攞得太多，攞咗50蚊咧就去買嗰個軌道車。就搬住嗰個咁嘅車咧，翻去搭船，一路咁樣翻去。但係嗰個場面咧，你哋設想下一個小朋友咧拎住一個好大盒嘅嘢，即係靜雞雞咁樣去碼頭去搭船，再去氹仔，再去路環，將嗰個澳門嘅環境咧就記錄晒喺個腦嗰度嚇。然之後就將嗰個軌道車收埋屋企嗰個櫃嗰度咧。咁就，但係自此之後就弊啦，因為俾人發現咗偷得即係攞得太多錢，咁就斷絕咗去澳門對澳門嘅了解啊。跟住到11、12歲就直接喺路環，就嗰陣時開始有橋啦。突然間有咗條橋咧，我就有條橋去氹仔，然後好似喺氹仔再去澳門，咁我就去咗香港，咁就咁咯。跟住係另外一個故仔啦，去到香港成日俾人笑啊，俾人哋蝦欺凌啊、霸凌啊咁樣。因為大家好冇我呢種感受嘅，澳門係比較先進㗎嘛。但係路環係冇電梯嘅，冇電話嘅。路環當時而家好似都冇嘅，我哋舊區冇電梯嘅，冇扶手梯，冇嗰啲 lift 嗰啲嘢嘅。去到香港唔識搭電梯，唔識打電話。嗰種恐懼咧，你哋就完全變成噩夢喺我度出現嘅，又變成我啲題材嘅。我成日寫一啲小説係電梯會殺人嘅，電梯會食人嘅，電梯會煲熟人嘅，電梯係好恐怖嘅，即係嗰種嘢啦。嗰啲係陰影嚟嘅去到。同埋而家我好驚聽到大媽地嘅，因為原來香港人係番茄嘅係。我去到我話要食大媽地嗰陣時咧，俾啲同學笑啊！如果啲細個嗰陣時成日俾人哋咁樣笑咧，係好你嘅童年咧，你校園生活係會冇咗嘅。所以其實喺路環係我好感激路環嗰啲美嘅嗰啲過去嗰啲美好嗰啲靚，但係其實係有啲傷感嘅其實嚇。咁但係我都寫晒嗰個小説嗰度咯。我諗就係呢個我小説嘅背景咯。其他我睇下。首先可能啲年輕人唔係太清楚，你會唔會覺得以前嘅澳門係因為交通嘅問題，令到相對我哋個城市嘅距離會比較大，而另外加上即係好似而家我哋社會急速咁變化，會唔會覺得即係如果俾你而家生活喺呢個環境，會唔會再寫得到好似你呢3本書咁浪漫、咁有魔幻感嘅一啲創作呢？其實我啲書係
其實個心即係你而家澳門咧呢種環境咧，即係你如果而家係生活，譬如你而家你17歲咁樣，你喺呢個環境咧，喺澳門半島咧，咁梗係寫唔到啦，因為你根本冇啊嘛，你都冇呢個恩賜啊，呢種我覺得係一個禮物嚟嘅。佢俾咗我禮物，然後我帶住呢個禮物就去香港啊嘛。你係冇喎，咁我唯有寫而家身邊嗰啲嘢咯，或者寫想像。其實我哋可以想像嘅，你一樣可以通過想像，通過資料去想像你覺得嘅60年代澳門、50年代澳門。譬如我都唔知50年代個澳門㗎，但係我寫嗰陣時，我係可以通過啲想像去還原佢翻出嚟啊，都可以嘅。唔係話唔得㗎，我哋仲有想像力嘛。可能大家會對你會方唔方便？其實將你頭先講嗰3個故事，有冇一個故事嘅大概俾讀者可以了解一下個故事裏邊會涉及到啲乜嘢咧？除咗場景之外，譬如雪狼湖咁樣，佢其實全部都係有愛情嘅。因為你無論你改編做乜嘢咧，冇愛情係唔得嘅。其實真係我哋有時啲市場考慮嘅係有嘅。同埋通過我係會有愛情去講其他嘢嘅。通過愛情你可能講死亡啊，講佛理啊，講乜嘢？我係中意比較咁樣嘅。同埋我有一種做法嘅，就係喺寫作上邊嗰個陰陽虛實，我係做得好極致嘅。即係佢全部係由虛實嚟到構成嘅，我所有嘢都係咁樣思考嘅。佢係通過譬如花道咁樣，花道佢個虛嘅咧就叫做變奏咁樣咧。佢裡面全部係夢境嘅，寫嗰啲嘢係虛嘅，不實嘅。而另外一個就係主調啦，寫嘅係真實嘅，好似一啲真實嘅事件咁。我通常係運用呢一種咁嘅手法咧，嚟到去建構嗰啲小説嘅。喺花道上邊，佢喺個結構上邊做虛實嗰樣嘢。咁到月照咧，就其實就已經係所有嘢生同死、活人死人一齊做事。呢一段係講緊真嘅，呢一段就講緊虛，就係假嘅虛嘅。呢一句係真嘅，呢一句係假嘅。即係全部將佢咧糅合埋一齊，互相咁樣衝擊啊！嗰啲搞到你分唔到邊啲係真，邊啲係假咁。但係佢都有個密碼嘅。佢譬如我呢本書，你當歷史睇都得㗎。譬如月照係可以當歷史睇，咁死人做嘅嘢就係假㗎啦，冇可能係真㗎嘛。佢裏面有個美士基打咁樣，美士基打喺個阿婆井嗰度爬翻出嚟嘅時候，佢跟住嗰啲炮艇咧，我哋1910年咧就葡國人去打海盜，竟然係派咗3隻戰艦啊，炮艇喺澳門開過去路環。你話個場面幾好睇，去打嗰啲海盜嘅嚇。當時嗰個總督1910年嗰個澳督叫做馬奎斯，馬奎斯同嗰個寫小説加西亞馬奎斯係一個名，竟咁奇怪。咁就佢當時就派咗3隻咁嘅戰艦，有一個叫做澳門號去打海盜。我好中意呢啲咁嘅場景啊！咁喺呢個時候，為咗呢個場景出現得好啲，咁我就阿美士基打咧就會上埋船嘅，上埋船打完海盜，佢就留咗喺路環嗰度。咁佢就跟住佢做嘅嘢全部都係假㗎啦，因為佢有啲瘋狂嘅癲㗎嘛，做啲嘢幾有趣嘅，我覺得就佢可以做乜都得嚇。佢去到嗰啲廟嗰度瞓覺啊，佢又唔租屋嘅。其實喺路環啲屋你唔知同邊個租嘅，你自己瞓係得㗎啦。咁佢就瞓喺啲廟嗰度啊，咁我將啲廟介紹咗出嚟咯嚇。咁佢就係咯，我朋友間屋我覺得好得意，我就將佢間屋俾阿美士基打住啊咁樣。咁佢因為呢個人幾有品味嘅，如果你查美士基打呢啲歷史好易查嘅啫嘛。佢喺關閘嗰度嗰個咩山嗰度咩塔山，佢一個人帶住20幾個、30幾個啲黑兵啊，衝上去殺咗幾百個清兵啊，攞住一個大炮，仲甩碌嘅，
嗰啲紅衣大炮轟晒，佢幾十個殺咗人哋幾百個，然後將人哋清兵個頭斬咗落嚟，斬咗咁樣撐住隻手咁樣，大搖大擺咁行翻嚟關閘嗰度翻去咁樣。所以我哋而家先至比較多地方用啫嘛，嚇，即係會係好好嘅。咁跟住佢就死咗啦，死咗因為佢癲狂啊，殺晒屋企人，咁就自己跳咗井。跳咗井之後佢去咗路環嘅，其實嚇佢就喺我書裏面再出現，再做咗好多嘢。大家當佢係一個黐線佬嘅，但係佢會將嗰個故事發展咗出嚟咯。咁佢做嗰啲係假嘅，嚇，咁係咯。但係佢見嘅人係真嘅。的確係我自己睇翻一啲路環嘅歷史，好似就算係而家特區政府都好啦，都發掘好多路環嗰啲咁嘅人文資源喺裏邊。我有一個印象最深嘅，亦都係同呢個炮戰有關嘅，就係喺49年前有好多嗰啲喺廣州嗰邊要離開嘅船隻，可能會經過十字門嗰個地方嘅時候呢，咁佢哋即係兩黨之間有啲交戰呢，就會喺路環對面嗰啲灣仔啊嗰啲地方嗰度開打呢。跟住有好多人喺嗰邊嘅人呢，就逃過嚟。我知道嗰陣時嗰啲路環居民係接待咗好多，即係40-50年代喺嗰邊即係想被炮火嘅人去暫時收留咗好多人。我睇新聞嘅時候就睇到呢啲咁樣嘅。佢路環人做咗好多嘢嘅，但係冇被記錄嘅嚇。譬如你講嗰啲之後，跟住啲越南難民咧，越南難民嚟咗澳門之後咧，就去咗九澳。咁細嘅地方好似收咗幾多千人啊，8000人，你唔知幾多千人。咁就阿輝記啊、景開佢哋咧，佢哋嗰啲後生仔，佢當時後生佢哋就做組長啊、隊長啊，去照顧佢哋，同嗰啲神父啊，做咗好多嘢嘅。其實即係路環人係，即係你諗喺咁細嘅地方咧，有好多歷史事件，其實好多黑人啊，啲港亞嗰啲人咧喺度做過好多嘢嘅嚇。佢哋路環係一個最奇怪嘅地方。即係一個好似俾外邊人嚟講咧，其實係一個最遙遠嘅地方嚟嘅。即係嗰啲果亞嗰啲咩嗰啲，佢哋犯咗事咧，葡國嗰邊嗰啲人犯咗事，佢哋流放到最遠嘅地方咧就係路環。路環最遠嘅地方係九澳。其實大家都你睇翻下，其實九澳可能係呢個全世界感覺上最可怕、最遙遠嘅一個地方嚟嘅，因為嗰啲最壞嘅人咧。或者麻風人，佢哋覺得都會擺喺嗰度嘅。我記得澳門作家另外一個作家老茂寫《白狼》嘅時候就有講過，你喺嗰啲人喺澳門犯咗事，即係澳門半島犯咗事，佢哋係會揾辦法坐船去匿埋喺路環揾個地方，咁就比較不容易被找到。佢哋就係用住呢啲以前嘅距離，而家用唔到㗎啦。好遙遠嘅路環九澳係永遠。幾個鐘頭澳門去路環當超過1個鐘頭，即係船如果行得順嘅話，起個幾鐘頭應該有嚇。因為要泊碼頭、泊氹仔，氹仔要等人上，跟住又慢慢咁樣壓過去澳門嚇。所以好遙遠，喺60年代之前都係好遙遠。50年代之前就係完全係麻風人啊嗰啲人咯。跟住呢個有另外一個故事啦，我裏面寫咗阿胡嗰個胡子義神父咧，喺60年代初嗰陣時嚟咗喺西西里島，去咗路環之後咧就建立咗嗰個聖母村咧，即係幫咗好多人咯，真係一個聖人咁樣。我細個嗰陣時咧，可能我喺學校返學嗰陣時，我會見過佢喺嗰條山路嗰度落嚟啦。我有一個咁嘅印象嘅，因為嗰陣時佢的確係會咁樣落嚟咁。係，我覺得係一個後邊啲係神人嚟嘅，聖人嚟嘅。路環有聖人嘅好多好奇怪嘅嘢嘅嚇。最遙遠嘅地方有聖人嘅地方，有一個西西里島西西里島有個地方好似路環㗎嚇。
就去到路環照顧嗰啲最新，即係嗰啲最病苦嘅人。佢係一個教育嚟，路環其實成個係一個教育嚟。你喺路環長大，你會見到好多呢啲嘢咯嚇，佢會教到你好多嘢。其實澳門個城市咁細啦，大家都互相認識，係咪喺呢個咁嘅地方寫作有時好難避免到呢一啲對號入座？咁當然我哋有個方法，好似頭先講寫得夢幻一啲，但係呢個我成日會諗，呢個會唔會係好多有澳門戶籍嘅作家呢？佢往往都係要離開咗澳門之後，先會比較放得開嚟寫呢？我想問下呢個問題。我冇澳門戶籍㗎，大家都以為我其實係澳門加埋咧，我計我有25年以上嘅。哦，我11，但係你冇攞。我9代都係，起碼5代或者幾多代都係澳門人嚟嘅。我拜山咧，全部喺孝師嗰度。我所有嘅親戚，所有嘅人咧，包括我老豆啊咩嗰啲嘢，我外婆全部都係澳門葬嘅。我喺香港冇山墳拜嘅，冇拜山嘅。其實個根係澳門嚟嘅，但係我咧好特別嘅，無端端咧就會拎去香港廣華醫院出世，一出世就拎翻去澳門咁樣嘅。咁然之後就到11、2歲又去香港，我又冇攞，跟住我又翻嚟，成日翻嚟又成日，跟住我又嚟開鋪頭，住咗6年，從來冇又冇攞證喎。我唔記得，我覺得唔需要啦。咁而家我冇澳門證嘅，係我唔知後後悔，但我冇澳門證嘅。咁我即係冇戶籍嘅，所以我唔知道呢樣嘢。我覺得我就冇錢攞咯，就係咁咯。就係啊，我冇你講嗰種有戶籍發唔開，我唔知，因為我去到我好放得開啊。所以好羨慕。我唔知道點解你澳門人會有咗澳門戶籍，要出咗去先至嗱。我明啦，你頭先講因為太近。係啊。一日係啊，我喺呢度咧，一日會撞到同一個人，可能3次嘅。呢個你大家都有印象啊！今日見到你，突然間行，唔知邊度又見到你，跟住一日3次都夠膽嘅。咁同埋永遠都係嘅，一定同你講，你識唔識啊邊個咧？大概隔一個就識㗎啦，係嘛？你其實喺澳門最大嘅問題，你人人你都唔鬧得㗎，人人你個壞話你都唔講得㗎，咁好別屈㗎嘛。係啦。係咯，咁冇辦法，咁咪和諧咯。有另外一種好處咯，大家都唔和㗎，但係面和啊嘛。咁又係。係咯，面和咪得咯。咁又係。咁係有呢種嘢，係呢個，我覺得幾好嘅其實。係。但係有時所以我哋有一段時間，可能而家我哋你可能諗下，你而家翻嚟睇啲澳門人，同你以前認識嘅澳門人有冇啲唔一樣咧？而家我覺得都唔係澳門人嚟嘅，都唔係。我哋呢度在座都好多都係澳門人。唔係嗰啲係啲朋友嚟，嗰啲唔止係澳門人，嗰啲係老朋友嚟啊嘛。你講喺街嗰啲澳門人咧，佢哋都唔知道，佢自己都唔知道係咩，自己係咪澳門人啊？點係嘛？係咪有啲咁樣啊？我唔知啊！我見翻，如果你局限啲講，你問而家嗰啲30、40歲嗰啲。喺澳門大嗰啲澳門人係咪我哋嗰啲澳門？我諗如果係咁咧，即係澳門出世嗰啲咧，咁我真係有啲陌生㗎。因為我同佢嗰啲成長你都知啊，唔同㗎嘛。你澳門半島大嗰啲同路環嗰啲都真係已經唔同啦，何況有年齡。我睇就真係我淨係得翻啲老朋友㗎啫。而家我啲好好嘅朋友都老㗎啦，新嗰啲咧。而家要慢慢去識翻咯，即係譬如好似你呢啲咁，我係嘛？我哋要識得要了解先知。我唔個背景唔同啊，其實。我對路環嘅認識基本上其實都係依靠大家啲前輩，好似你哋咁樣，你哋有書寫，你哋喺你嘅專欄裏邊有講到。好似我以前我以為我哋細個嗰陣時覺得去路環。我哋喺澳門坐巴士要45分鐘已經好耐，跟住佢哋話：哇，遠起上嚟啊，4、5個鐘都要啊，咁樣，即係我冇辦法想像到。60年代即係60年、70年代之前，即係有條橋之前咧，我哋見如果有一個澳門半島人嚟咧，我哋係知道嘅，我哋全部識㗎，全部係冇門牌，基本上我哋冇街名嘅，後來先貼上。路環係冇街名，冇門牌。
亦都唔閂門㗎。我哋嗰陣時係冇人鎖門㗎，大家都識㗎，全部嘅我感覺喺個市區嗰啲人，我哋全部識㗎。咁如果有一個係澳門人過嚟，都會知道嘅，係三寶人。你諗下咁啊，嗰個其實係幾十年嘅變化啫嘛，所有嘢都唔同咗嘅，其實係。30年前，我尋日同一個朋友講，我大概係而家講緊，其實都係30年度嘅啫，可能冇30年。有一日，我嗰陣時喺路環，有朋友嚟揾我，有啲作家朋友嚟揾我啦，嗰啲名作家啦，包括阿金庸先生個仔咧，走嚟揾我，我帶佢哋去譚公廟嗰度，即係嗰個海邊嗰度。晏晝2點幾啊，3點嗰陣時，突然間嗰個茶生個仔阿剔咧叫做，突然間喺個沙嗰度大聲叫啊嘛！我到而家畫面都係好清楚，陽光普照好光啊，3點鐘，佢突然間喺度嗌大師兄以明啊咁樣，佢靜到你哋點想像30年前路環譚公廟喺3點鐘嘅時候係會靜到耳鳴啊？冇人信，靜到耳仔會鳴啊！即係所有嘅聲都冇，所有嘅聲都被吸晒。對面嗰個橫琴嘅嗰個咩灣仔嗰啲咩，係一盞燈都冇，所有嘢黑暗黑沉。後邊係一個山，嗰啲山墳係打靶場。前邊嗰啲屋亦都冇人，得啲沙喺嗰個地方咁樣嚇，冇人去過譚公廟，所有聲音都冇。你話個變化係乜嘢？變化就係話呢30年裡面增加嘅係聲音啦、光啦。所以好簡單嘅就係聲音、噪音、光咁啫嘛。我自己寫作，我應該係2000年開始寫作。我呢10年我比較多都覺得嘅就係我以前即係80、90年代喺澳門成長嗰個環境已經一啲咁喺度消失緊。所以好難避免咁樣就係喺呢個即係越嚟越急速發展嘅情況之下，會開始寫多咗自己嘅童年啦，寫多咗以前澳門嘅環境啦，亦都好希望睇到或者聽到自己嘅前輩去記錄啊，去書寫佢哋嗰陣時嗰個時代。因為我哋話如果現代性去逼我哋去乜嘢嘅，就係除咗我哋對我哋自身嗰個環境高速變化嗰種焦慮之外，另外就係對於我哋揾唔翻我哋，即係雖然我哋知道啦，童年所在嗰個城市其實永遠都會消失嘅，但係我哋經常就會好希望去繼續去記錄。咁如果你而家咁樣，你後面的話，你仲會，如果你再想寫澳門，仲有啲咩你會好想去寫嘅咧？我寫完個粵照之後，突然間冇諗住再寫澳門。我而家都寫澳門㗎。飲食啊？係啊，就每次嚟都報告食咗啲乜嘢嘢㗎。我就係寫呢樣嘢㗎啦。冇錯。幾好㗎，呢樣嘢就真係又冇壓力嚇，又開心咯，真係幾好。我都有一種就係而家都係寫啲輕鬆啲嘅，希望可以宣傳到澳門城市形象嘅嘢。但係你其實我覺得我特別中意花道嘅時候，我覺得你裏邊嗰啲我哋講嘅意象啊，其實係有寫咗好多澳門嗰啲海洋文化，即係嗰種譬如你呢個花道呢個名，我知道係嚟自於花道啊嘛，係。咁所以佢裏邊好多嘅元素，我覺得你係即係糅合得好好。其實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我第一推薦係花道。都幾多人中意嘅，即係好中意嗰啲人會好中意，係唔係佢好傷感嘅，其實真係都好嚇，即係嗰啲造物弄人啊，嗰啲咁嘅嘢。咁我哋嘅分享呢都差唔多啦。咁我哋睇下在座嘅朋友有冇啲咩想同問鐘生或者我嘅呢？咁可以我哋回答一下嚟呢個 Q&A 嘅環節。咁如果冇的話，
咁跟住有冇咩特別問題想問我哋？哦，我想講少少關於阿鐘生嘅嘢啦。咁其實阿鐘生除咗佢嘅文學啊、小説啊嗰啲係令到好多讀者都會係讚賞之外呢，咁其實佢應該係澳門呢最早嘅一批呢寫澳門美食推廣嘅作者之一嚟嘅。咁我記得佢係90年代中開始到啦，就喺香港嘅報章嗰度呢就開始寫澳門嘅，例如陸記粥麵啊等等呢啲呢，都係佢龍華茶樓啊呢啲咁樣呢，都係佢一支筆寫紅咗。仲有荷里活啦、荷里活餐廳呢啲都係好澳門本土嘅嘢嚟嘅。咁亦都鐘生呢亦都出咗一本書叫《步食澳門》嘅。咁其實佢真係本身我都係一個美食文化嘅工作者嚟嘅。咁佢係我嘅導師，係我嘅前輩啦。咁好多嘢我都要跟佢學習嘅。咁佢教識我一樣嘢，佢就話寫食唔一定要講個味道，係講嗰個感覺同埋嗰個情懷，呢個先至係雋永嘅。因為你寫嗰種呢，就係叫口腔期。因為而家大部分所謂嘅網紅啊，或者係嗰啲 KOL 啊，嗰啲咁嘅人寫嘅嘢呢，全部都係口腔期。咁呢啲知識呢，我都喺阿鐘生嗰度學翻嚟嘅。所以我想借住呢個機會呢，向阿鐘生呢就講聲多謝嘅。因為冇佢嘅宣傳推廣呢，澳門嘅美食呢喺香港呢係打唔出名堂嘅。多謝鐘生。唔使客氣，你可以翻去啦。我知道你嚟咗得㗎啦。我驚你見唔到我。係咯。鐘生有冇咩寫美食嘅大招咧？因為其實我哋而家即係除咗我哋做文學創作之外，其實都有時都接好多啲做宣傳推廣嗰啲咁嘅創作啊。有咩？其實係阿米夫，我其實多謝佢哋真，因為佢唔知好多年前，自從我識得佢之後，真係多咗好多嘢食嘅，啲真係嘅冇。佢無端喺街嗰度揾住我，好似喺街嗰度捉住我講，跟住我就成日俾嘢我食，叫我去食呢樣食嗰樣。呢個恩人嚟嘅其實。哦，我哋澳門人好客。係啊，係好好嘅。不過講食呢樣嘢係有啲特別，要寫食係有啲唔同嘅嚇，因為我哋之前香港好多嗰啲作家嗰啲咁樣，佢食就好識食嘅，即係攞住啲杯係咁熬啊嗰啲咧，好多動植嘅嘢嘅。但係你一叫佢寫咧，寫出嚟就真係我哋叫做一撇屎咁嘅，你係唔會想食嘅。跟住係有啲咁樣嘅嘢，所以係有技術嘅。咁我係比較，其實我當小説咁寫嘅。我係會第一，如果有好多樣嘢，我會集中寫某一樣好特別嘅，即係譬如你九道菜咁，我可能只係寫一樣嘅啫，主要集中，我就講得好誇張嘅。同埋裡面可能有一個句子特別詩意啲嘅嚇，即係譬如你嗰啲酒就好似一個流動嘅玫瑰啊咁，即係諸如此類好形象咁樣嗰啲嘢啦嚇。就你總之嗰個同埋我中意寫個廚師嘅。如果佢冇乜可取嘅時候咧，你就寫個廚師，寫佢刀法好好，你當武俠小説咁寫。寫到嗰個人咧，你同嗰個廚師傾下偈啊，寫到佢好生猛啊咁樣。嚇，其實就係鮮明咯，呢啲好形象化，所有嘢都好形象化，嗰樣就得嚇，就咁咯。係，我覺得都係有時我哋做嗰啲探店啊，或者睇建築物啊。我記得我有一次去里斯本嗰度去睇嗰啲槽道啊。咁我咁啱見到佢有個喺個槽道嗰啲要做嗰啲 decoration 嗰啲重建，咁嗰啲咁嘅工程師會問到佢，即係佢裏邊佢又俾我睇下裏邊特別嗰啲嘢啊。有時咁好似廚房都係，佢如果咁啱你同佢聊得過嚟，跟住佢可以俾你睇到一啲特別嘅嘢。咁喺我哋個創作上邊，其實都係有啲好大嘅幫助。佢哋同寫作一樣嘅，每個廚師好叻嗰啲咧，佢做某一樣嘢嘅時候，佢一定有啲心得嘅，即係嗰個菜一定有啲巧妙嘅。你盡量問得細一啲。嚇，問得細一啲嗰種特別嗰種嘢，人哋中意睇嘅。有啲嘢你真係估唔到㗎嚇。譬如陸記明哥咁樣，我問佢最多好多啲嘢嘅。原來佢哋有好似少林寺36房，佢哋有36門嘅，36個廚藝嘅分類嘅
有啲咩白板啊，有啲咩精炒住宅嗰啲好多，每一門都係分得好細，有專業去做嘅，有好多承傳嘅嘢。哇！嗰度高深莫測係好犀利嘅，其實佢哋記低咗之後，有一啲嘢去講俾你聽，好有趣。你要問得好細，你要揾到一個人，即係知道呢樣嘢嘅人去問嚇，記錄落嚟，嗰啲係好有用嘅嘢咯。好，咁今日最後一個問題啊。如果今日面向第一次嚟澳門嘅朋友，你要分享啲乜嘢嘅作家或者作品，幫佢去理解呢個城市，你呢一刻你會想推介啲咩作品俾佢呢？即係對，即係想俾佢睇呢本書，你可以喺度感受到一個你心目中或者佢應該知道一個最好嘅澳門。咁咪花道咯。係咯，花道咯。第二就粵招咯，去書廊湖咯。唔係點啊？你想我講乜嘢？我冇錯。同埋你嗰本叫咩名啊？我個有一本叫做《幸福來電》。幸福來電係幸福來電，咁裏邊都會講咗好多90年代嘅澳門，跟住仲有一個係我一直都想拍嘅一個小説叫《逐夢者的天空》，就係《造夢者的天空》。逐夢者寫咗未㗎本書？寫咗出咗㗎啦。咁大家去買《造夢者的天空》同埋嗰本叫咩啊？《幸福來電》。幸福來電。多謝推介啊！咁我想講下《逐夢者的天空》嘅，因為佢裏邊係一個有故事原型嘅。咁裏邊咧係講到一個，因為澳門樂團係1980幾年嘅時候成立咧，有一個喺美國嘅大提琴手，咁就係嚟到呢度，跟住後來一路喺澳門樂團嗰度做嘢，跟住後來離開咗樂團之後喺澳門一路教書，咁佢自此就冇翻過去美國嘅。咁我點樣認識佢呢？因為有一次我係打比賽嘅時候斷腳，咁我就去咗醫院瞓咗1個月，佢就喺我隔離，因為佢就係住喺路環。然之後佢就因為行樓梯跌親，佢嗰陣時80幾歲，跟住喺隔離，佢就坐喺我隔離，跟住就同我講音樂啊，同我講佢喺路環嘅故事啊。咁我就覺得，即係佢會，即係我問佢你係咪一個澳門人啊？佢話有身份證，咁我係咪澳門人呢？咁然之後我話點解你唔想翻去美國呢？跟住佢話我又同老婆離咗婚，我又覺得喺澳門生活都好開心。咁我點解要走呢？跟住，然後你見到好多佢教過啲澳門學生嚟嗰度探佢咁樣，嗰一刻我覺得即係佢喺澳門喺度，即係揾到一個自己嘅屋企嗰陣時，我覺得即係喺澳門係會有好多呢啲咁樣嘅人喺默默咁喺度貢獻，喺度 create 緊澳門一種，我覺得係一種文化嗰度，可以接收好多唔同嘅人。咁於是我就寫咗嗰個《逐夢者的天空》嘅故事，就係一班大學生跟住想一啲揾好多同澳門嗰種咁嘅嗰種融合嗰種精神嘅故事，跟住就幫佢哋去拍紀錄片啊，跟住叫翻一啲老嘅藝人出嚟去好似我哋呢啲東方基金會呢啲咁嘅地方，可以做一場表演，去話俾大家知呢，向我哋嗰啲老前輩致敬咁樣咯，係一個咁樣嘅故事。多謝。好啊。咁各位仲有冇問題？你嗰兩本書喺邊啊？你點解唔攞出嚟？我而家變成咗嗰種怕醜草式嘅澳門人，而家都就係你提起我先至講嗰種。阿鐘生，你好，歡迎你再翻嚟澳門。多謝晒你，蕭生。今日你講咗好多樣嘢係關於係路環嘅，根本咧個重點今日咧講來講去講澳門咧，都係講路環。咁樣過去咧，澳葡時期好，特區政府好咧，都係認為路環咧只係得一個話題嘅啦，就係澳門嘅路環咧就澳門嘅心肺，嗰個係嘛？只係要保留佢嘅，唔可以喺其他即係叫做比如話特別破壞性大嘅嗰個自然環境嘅。譬如話你喺香港住咗咁長時間，香港有咁大變化。澳門半島，尤其是呢個氹仔同路環根本都係而家3樣嘢都係一體嚟㗎啦。係如果你一
你想睇路環未來嗰段時間，你想睇路環係點樣去變化或者係保持呢？又或者二，你會俾咩意見特區政府呢？我就因為而家其實路環真係算保留得幾好嘅，即係而家我哋經過咁多年呢，就都多謝信義會啊、路環有幾個會呢，佢哋其實都好努力，同政府盡量都點樣可以唔好去搞咁多嘢啦，唔好破壞佢啦。同埋之前好似我聽到佢哋成日都好將一啲唔好嘅嘢呢就擺去九澳啊。其實咁都係唔好嘅，你嗰個本來就係要嚟後花園又好，個心肺又好，你點可以喺個心肺嗰度又搞嗰啲咩發電廠、咩水泥啊、嗰啲好污染啊嗰啲咯，嗰啲都要諗下辦法，係咪可以唔擺喺嗰度或者唔做呢樣嘢呢？嗰啲唔係一定要用咁樣嘅方式㗎嘛嚇，佢始終都係你澳門都好細嘅，你嗰個地方咁靚，我就係話想。佢哋亦都係，我知道路環人亦都係好想唔好破壞咯。其實而家大家都係喺度咁多年，我知道佢哋都係好努力咁樣維護住佢原來嗰個樣啊，原來嗰個美啊，嗰種情調啊，就唔好去破壞。其實展望就係話想唔好破壞啫，只係想係嘛？我覺得係咁樣咯，即係會同埋。既然佢係真係有個心肺嘅作用，就令到佢更加好啲添啦。反而係嘛，即係個污糟嘢唔好擺嗰度，反而可能你去將一啲本來唔好嘅地方嗰啲整壞咗嘅地方，譬如佢哋九澳村都係會整翻好佢啦。咁其他係嘛，咪整靚啲咯。咁大家變成一個旅遊又好，乜都好。我覺得係咁樣嚇，但係整體我覺得算係幸運咯，係嘛？仲係大致上係咁啊！我哋舊城區大致上係咁樣。目前嚟講咧，應該只係嗰個水泥廠咧，就係最大污染嘅啫，其他都還好，係嘛？同埋而家目前咧喺路環市區嗰度咧，都係而家政府起緊一個新嘅堤壩係嘛？即係等於好似應該好似係咁樣嘅，呢個係做緊。佢個水浸嗰度咧，個碼頭嗰度啊，嗰度整緊係可以解決到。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唔會水浸到咁樣咯，即係會嚇。我諗嗰個如果規劃得好，佢都唔會破壞嘅。佢係咪一種保護嘅形式嚟？我唔係好知嚇。但係咯，我即係覺得。大家就已經好努力㗎啦！佢哋個會咧，我知道佢哋真係好努力，想維護住嗰個好嘅嘢嘅。咁睇下各位仲有冇其他問題？好，如果冇咧，咁由於後面仲有馬瑞龍先生嘅講座咧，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啦。好多謝各位嘅到嚟，亦都多謝鐘生亦感謝大家，多謝晒。係。感謝澳門文學節主辦單位嘅邀請，多謝各位。